市面上有好多面膜，你會點揀咧？我咧就會揀一啲面膜唔好太結嘅，我最怕咧就係搭咗上塊面嗰度咧。就冇嘢滴落嚟嘅，即係證明佢落咗好多一啲唔係咁好嘅成分，而令到佢比較增稠得勁。因為增稠劑咧就係對塊面膜嘅。越敷咧，你敷完之後如果唔洗面咧，你會覺得痕添。所以我敷完面膜係一定要洗面嘅。咁我講緊嘅係 paper mask。咁嗱，我會揀啲咧比較水涼涼啲嘅，咁咧搭上塊面度，即係證明佢冇咁多呢一個增稠劑，咁我就會安心啲啦。呢個 number one。第二就係我會揀啲保濕好強勁啦，同埋舒緩好勁嘅。咁因為其實一個面膜入邊咧，起碼都有20至30 ml 嘅精華喺入邊。咁所以你記住，敷完之後倒埋落嚟，搽埋條頸，搽晒所有嘢，跟住等佢20分鐘，唔好敷得太耐，因為多過20分鐘就會俾皮膚倒抽翻啲水分，你就反而係會乾添。我特別喜歡咧敷一啲舒緩性啦，因為咧香港嘅天氣咧，又潮濕，但又熱喎，咁亦都好多人有敏感嘅狀況，或者你會覺得好掹緊啊，出到街咧，會容易紅啊，咁所以我會中意敷一啲舒緩性，但係又有功效，即係唔係齋幫我舒緩。我敷完之後，我希望我塊面會亮麗多啲，但係我會比較少敷一啲美白嘅面膜啊，因為美白嘅面膜某程度上會有啲刺激嘅，咁所以我會揀一啲 brightening instead of 一啲美白，敷完之後白咗一度，咁因為咧亮澤對我皮膚係更加緊要，仲有就係收毛孔，咁所以咧我手上有2款面膜都係我經常敷，亦都係我隔日會敷，咁一個星期起碼敷4日，咁你可以2日就敷下呢一隻啦 Olay 啦美國嘅。呢一隻咧就係我自己做㗎，呢個叫做 Spoil 嘅面膜。咁呢一隻咧寫到明係保濕啦，保濕入邊有 B3，因為平衡翻你油脂，咁所以咩人都啱用㗎啦。呢一個咧舒緩，佢入邊有 B5啦，同埋係有金柳梅嘅花水做 base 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個好敏感啦，或者翻到屋企塊面紅卜卜好熱啊，被污染源啊，咁你敷佢咧就一流啦。咁同埋做完高能量嘅療程之後咧，翻到屋企或者隔一日咧，你絕對可以敷呢2個面膜，幫你舒緩之餘，再幫你保濕鎖水，我覺得非常之好嘅。仲有佢可以幫你做到呢個亮澤 brightening 嘅感覺，所以呢2個咧係我經常喺屋企會敷嘅。